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licia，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每個禮拜嘅 Vancouver 嘅 podcast。我拍檔 Nicole Chan，咁佢咧就喺 base 喺溫哥華嘅移民律師啦。因為我嘅工作啦，會睇好多啲聯邦法庭嘅呢啲個案啦，咁我哋會揀一個有代表性嘅出嚟同大家分享。有兩個目的嘅，第一個咧就係睇下現時嘅聯邦法庭法官點樣演繹加拿大移民法啦。咁第二咧就係通常上得去聯邦法庭嗰啲咧都係有啲麻煩嘅，咁我哋咧就係從中就想學到嘢，咁啊目的就係為咗提高我哋客人嗰個 application 嘅嗰個成功率嘅咁樣。咁今個禮拜嘅 case 咧就有個申請人咧去申請永久居民嘅，咁佢有個配偶啦，有小朋友啦咁樣。咁個配偶咧個工作好特別嘅，喺一個國家嗰度咧，喺一啲執法部門嗰度做啦。咁呢個執法部門咧係全世界都 well known 咧係有啲呢個 human rights 嘅 abuse 嘅咁樣，咁 systematic 咁啊系統性咁樣去有呢個人權侵犯嘅一啲活動嘅，為咗佢嘅工作咁樣咯。咁 IRCC 就覺得咧呢個咧係好 serious 嘅，咁咧就判咗佢refuse 咗 application。咁因為佢嗰個配偶 refuse 咗，佢成個 application 都 refuse 咗咁樣。咁佢咧就申請司法覆核個 officer 嘅 refusal decision 啦咁樣。咁司法覆核都輸埋嘅喎，咁啊即係唔可以移民加拿大啦咁樣。咁啊，Nicole 請教你咧，咁點解咧？其實我哋有一排咧都有講 inadmissibility 嘅，咁嗯呢一個係一種嘅 嗯 inadmissibility，right？So 嗯我哋之前都有講過啦，如果你想過嚟讀書啊或者做嘢啊嗰啲咁樣咧，其實你個 spouse 嘅 inadmissibility 咧就會對你嘅影響係少啲嘅。你一嗯想移民加拿大嘅話咧，咁你就要好小心啦，因為你個 嗯 spouse 任何一個 inadmissibility 咧，都好大可能性咧係可以影響到你嘅 application，同埋喺呢個 case 入邊你都睇到啦，係會令嗯到如果即係佢加拿大政府覺得佢 inadmissible 嘅話咧，嗯你個 application 咧就會 refuse 埋嘅，咁樣係啦。嗯咁係咯，你要好小心，因為就算你覺得你自己係冇錯啦，right？即係嗯可能你嗯做一份嘢，你冇做過呢啲嘢嘅噃。咁但係如果 IRCC 嚟睇嘅話咧，佢淨係會睇你嗰個僱主，即係你嗰個機構、你個 嗯 organization、你個 嗯 agency，成嗯個整體係做啲咩嘅咁樣。咁嗯佢會用呢一個角度嚟睇嘅，係啦。I see，OK。多謝 Nicole 同我哋分享嗱，呢個唔係呢個 advice。如果你自己嘅 case 咧，就需要 Nicole 俾 advice 你嘅，請你 PM 我哋啦，我哋好樂意同你安排嘅。咁如果你親戚朋友都想聽嘅，歡迎你同佢哋 share 啦，咁樣。咁如果你其他 topic 需要我哋去做 research 嘅，請你喺 comments 嘅留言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